煙咗啲，塊面就紅卜卜，係咪搽咗胭脂？十足十好似嗰個滴野木樣子，點解你可以搽到啲手指全部紅橙黃綠青藍紫？又點解戴住咁多古靈精怪嘅戒指？係咪18歲未夠就已經成咗奔士？係咪以為咁樣做就會突出啲？你咪成日掛住揾我萬事，最怕就食咗出邊嗰啲壞嘅男孩子。你講句 love you baby， 你就會有 BB， 到你做錯咗事，你就會恨遲。女孩子要堅持學下禮義廉恥，乖乖地勤力啲，咁至得人中意。你有嘢要話我知。你要照我嘅意思。你淨係識得當我係小孩子，其實我並唔係你諗得咁無知。返學嘅日子要搏命考試，生命隨此簡直白過白紙。你就對我講莫負少年時，從來冇去了解我嘅心事。你咪以為我想學小說故事，日夜追尋浪漫揾白馬王子，只係有個 boyfriend 會開心啲啫。可以聽我講下我嘅心事，我哋生長喺呢個大城市，變好定變壞根本冇定義，一切都係由大人嚟話晒事嘅。其實你哋都會奸險同自私，書本話努力就有好日子喎，世界係咪咁理想？我都好懷疑。你咪當我係三文治，這一串日子不可以一切告知。我有我嘅意思。我既然做得你嘅老師，就要看管你嘅言行舉止。但係我都明白，成長嘅日子面對千種引誘，實在好難支持。我都知你嘅責任無法停止，要顧住校長，又要對住同事，要顧住老婆，又要顧住兒子，日日氹氹轉，好似地球儀。我細個嗰陣時都好百厭無知，但係日子一過，好快就成為歷史。大人都可以玩得好放肆㗎，唱下卡拉 OK 可以落下啲。呢啲咁嘅玩意係絕對唔益智。不如今日放假我哋再傾耐啲啊！我請你鋸扒，以後就你要乖啲。你落唔落後啲啊？而家興食壽司啊！